大家喺屋企整涼拌青瓜嘅時候咧，好多人中意直接就放鹽，咁樣整出嚟嘅黃瓜咧，一唔係就太鹹，一唔係就太腍，一啲都唔爽脆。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涼拌青瓜嘅新做法，成本幾蚊雞咧就搞得掂啦，酸辣開胃，仲好食過出邊買嗰啲。下邊3個關鍵步驟咧，記得點讚收藏好啦。我哋喺揀青瓜嘅時候咧，唔好淨係識得睇外表啦，其實咧佢仲有2個小技巧嘅。第一個，我哋要揀啲表面有刺、顏色綠身啲嘅，咁如果巢角角嗰啲咧，咁肯定就係唔新鮮噶啦。第二個，我哋攞起身佢最新少少嘅，咁樣咧講明佢水分足啲，食起身咧先夠爽口。下邊咧就好關鍵啦，大家要認真睇住啦。好多人整涼拌青瓜咧，直接用刀就拍，其實咁樣咧係唔啱嘅。下邊咧就將酒店大廚嘅方法分享俾大家。我哋燒整一煲滾水先，將洗乾淨嘅青瓜咧放入去，淥佢1分鐘左右。用熱水淥過嘅青瓜咧係可以劈嗰啲青氣味嘅，同時咧又可以洗翻啲蟲卵啊同埋邋遢嘢。淥好之後攞翻出嚟，用刀背將佢拍散，切成一段段放入碗入邊。黃瓜嘅水分咧係好充足嘅，仲有好多嘅膳食纖維同埋維生素，食起身咧口感好清脆嘅，好多人都好中意食。跟住我哋再燒一煲滾水，將浸好嘅腐竹同埋黑木耳咧放入去，淥佢1分鐘左右。睇到啲黑木耳煮透咗，啲腐竹腍身少少咧，就可以撈翻出嚟啦。記得要過翻一次凍水，如果唔係咧就會搭埋一齊啦。跟住將啲黃瓜、腐竹、黑木耳放入大碗入邊，加翻啲蒜蓉、小米辣、芫茜，再整翻一大紮炸花生入去。唔想自己調醬汁嘅朋友仔咧，可以直接買呢個萬能嘅酸辣涼拌汁，佢啲味道咧搭配得好好嘅。一打開蓋咧，已經聞到好香嗰啲蒜蓉辣椒嘅味道啦。最緊要係佢嘅配料表咧好乾淨嘅，冇啲亂七八糟嘅高科技，用佢嚟整各種嘅涼拌菜咧都係超正嘅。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大家有需要嘅可以去睇睇。涼拌汁倒入嚟之後咧，戴翻個手套將佢揸勻咧，咁就可以食得啦。用我呢個方法整出嚟嘅涼拌青瓜咧，酸辣開胃，又爽脆又過癮，仲冇嗰啲好生嘅菜青味。腐竹同埋木耳咧又索晒涼拌汁嗰啲香味，爽脆又彈牙，真係超正啊！學識嘅朋友咧，快啲收藏起身試一試啦！最後咧，唔好唔記得點翻個讚，加翻個關注啦！